依家90萬已經可以攞得一套2房嘅單位啊！我今日喺蓮塘口岸居民，蓮塘口岸搭車過去淨係需要20分鐘嘅啫。嗱，我係康華通年，咁而家經我哋康華地產成交咧，我哋可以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你㗎。嗱，我哋而家實測下喺蓮塘口岸搭的士過去要幾耐？好啦，而家網約車就到咗。好，咁啊，而家開車12點10分。嗱，我手指嘅前方咧係而家離蓮塘口岸最近嘅一個住宅項目啊，叫做金岸里。咁喺蓮塘口岸過嚟咧，就4分鐘都唔使，地鐵站淨係需要搭3個站嘅啫。不過我哋今日目的地咧就唔係呢一度嘅。好，我哋繼續去啊！呢度就係一個差唔多已經交樓嘅經紀項目啊。咁啊，單價都去到5萬蚊一平㗎嚇。咁啊，離蓮塘口岸都係6-7分鐘到嘅啫。嗱，現時咧係12點33分啊，用咗23分鐘嘅。咁我手指嘅前方咧就係我哋今日睇嗰個項目，叫做中通永安大廈。咁啊，搭的士就需時23分鐘啦，有少少塞車嘅。咁過咗嗰條架空路咧，就可以過咗嗰條馬路咧，就已經做到噶啦。嗱，咁其實我哋可以順便睇一睇啦。咁其實呢個項目隔離咧都係民生鋪頭都有嘅，藥房啦、咖啡啊嚇，咁零食鋪啊。嗱，呢度就係中通永安大廈啦，係啦，現樓嚟嘅，現樓90萬起啊。就係呢度2支嘢啦，A、B 2座嘅。咁其實好多觀眾應該係睇過呢一個項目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落車。12點35分，依家落車噶啦。咁啊，需時23分鐘嘅。咁滴個費用咧係25蚊到嘅啫。咁我身後咧就係中通永安大廈商辦公寓啊。咁如果有啲觀眾咧係對商辦公寓咧係抗拒嘅，唔緊要。咁啊，繼續鎖定翻我哋康華嘅頻道，睇翻其他公寓產品同埋住宅產品嘅。好，咁我哋望一望周邊嘅居住氛圍啦。嗱，我身後呢幾支嘢咧就係當地嘅人才安居房嚟嘅。咁而家總價都200萬以上嘅。展望嗱，後邊咧就係商品房。咁啊，總價都唔平㗎，3字頭3球以上嘅，係啦。咁到街鋪咧，全部都有民生嘅，全部都有嘅。好，咁我哋望一望啦。不過略然嘈咗啲啊，有啲貨櫃車同埋拖頭啊，成日喺度經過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啊。咁呢個項目咧，離深圳地鐵嘅8號線鹽田路站就800蚊嘅距離。咁行過嚟咧就需時10分鐘啦。咁佢仲有一個地鐵站都比較近啲嘅，叫做深愛高中站嘅。咁呢一度咧搭地鐵翻去蓮塘口岸咧，淨係需要7個站23分鐘嘅啫嚇。咁如果去羅湖口岸咧，就響大劇院站轉翻1號線就可以翻到去羅湖口岸嘅啦。咁如果我頭先搭網約車過嚟咧，就用咗23分鐘，咁啊費用咧就係24蚊到啦嚇。咁啊交通咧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附近咧亦都會有鹽田第2人民醫院啦，參甲醫院嚟嘅。咁如果 shopping 咧，咁附近民生鋪咧，其實都開齊㗎啦。咁啊，再搭3個站咧，你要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咧，可以去一海城啊。咁啊，係鹽田最大嘅 shopping mall 嚟。咁仲可以去呢邊咧，都會有啲自然非常之豐富嘅自然景觀啦，有海濱棧道啊、馬聯山啦、胡同山啦，有山有海嘅，咁都生活都比較便利嘅嚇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去睇樓啊！我哋望一望佢嘅空中花園咧，個噴水池咧綠化率都高嘅嚇。咁可以望一望個入住率。風化窗嘅，全部住晒人㗎嚇，文水文電通燃氣嘅，睇下你介唔介意？咁有啲朋友話我真係好 care 啊，買商辦啊，唔緊要，你諗下商務公寓咯，純住宅啦。咁呢邊係兒童嘅娛樂設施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佢中通永安嘅呢一個項目咧，係按翻個住宅去設計㗎啦，係啦，有綠化㗎啦。我而家暫時諗唔到關內即係羅湖啊、鹽田啊，有啲咩商辦產品有空中花園啊，而且係咁大嘅空中花園。咁嗰邊係 A 座嘅空中花園，咁佢通埋去 B 座嘅空中花園嘅。咁啊，去到傍晚都有啲老人家帶埋啲小朋友啊落嚟嬉戲㗎嚇，放下狗。呢度都係空中花園嘅一部分啦，擺咗2張乒乓波台嘅。咁呢邊嘅跑道都做埋，咁等啲小朋友可以得閒做下啲運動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咗一隻37平嘅裝修效果先啦。嗱，睇裝修效果之前咧，我哋望一望嗱，已經有人裝修緊㗎啦，準備入伙係啦，6梯36房。咁前邊咧都係門口擺咗啲嘢咧，都係有人住緊嘅，係啦。咁佢係無坯交付啦。最細嗰隻37平2房1廳，右手邊就係開放式嘅廚房啦、星盤啦、電磁爐啦，係啦，呢啲都冇㗎嚇。咁啊無坯交付。咁如果你要好似依家呢一個效果咧，可以俾多11萬，係啦，發展商嘅裝修幫你裝修埋嘅。咁1比1還原咯嚇。咁呢邊係一個馬桶位，黐晒瓷磚嘅。呢一隻係最細啦。咁啊到時呢邊可以擺翻個雪櫃啦。啊，東南位
東南向嘅喺呢邊景觀都尚算可以啊。咁而家喺13樓嘅，你想景觀靚少少，可能另外一邊會開揚少少。咁呢邊嘅來去水位咧，下邊望到嘅園林係啦，4.5米嘅樓底。咁我哋跟住上一上2樓。咁呢邊有一間房嘅，係啦，呢邊有一間房可以做下書房啊、娛樂房啊都得嘅。咁中間咧就你當佢一個偏廳啦嚇，擺下啲雜物啊或者其他嘢咯。呢個就係主人房，4.5米層樓底啊，都唔會好壓抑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再售緊咧，原本話90萬係最低啊，咁佢之前咧就甩咗一套出嚟嘅，最平87萬嘅啫，係啦。不過可能我條片出咗街之後咧，唔知仲有冇啊？咁我報價就報90萬咧。咁如果要裝修咧，就加多11萬，係啦。咁就總價90萬咧，就首期27萬，月供10年係6400蚊。係啦，跟住落嚟我哋睇第二隻，跟住睇就51平嘅3房單位啊。咁前邊咧就係門口啦。咁佢同頭先有啲咩唔同咧？佢門口入嚟就多咗間房嘅，係啦，呢度多咗間房。咁右手邊咧都係洗手間啦嚇。企缸啦，到時裝一堂嗰啲浴簾，都係無坯交付啊！到時咁呢邊要如果好似發展商咁樣裝修咧，要俾多12萬至到15萬嘅，係啦，不等啊！睇翻佢裝修套餐係點樣。當然啦，你自己可以揾人裝修嘅，唔係一定嘅。咁呢邊都係東南向啦，門口有個露台嘅，落去水位全部都有。好，望望1樓嘅廚房啦，緊廚嚟㗎，呢邊可以通燃氣嘅。佢通燃氣都 L 型嘅佈局啦，咁呢邊雙開門嘅雪櫃都擺得到，通燃氣。上去2樓睇一睇，咁2樓咧都係2間房嘅，係啦。咁佢為咗採光咧，咁佢呢邊咧就係做咗個中空啦。咁呢邊到時整個吊燈，哇都幾正啊！咁呢邊係一個你當佢係廳啦，2樓嘅廳。2間房嘅，呢度係其中一間。咁應該就做唔到主人房嘅，咁但係佢呢邊有一個做咗個洗手間嘅，係啦。咁就麻煩啲咯，所以37嗰隻積咧係好慢啲嘅。咁呢個係第2間房，咁有採光，但係咧佢個積咧間隔咧就揦較啲，3800個，係啦。咁即係唔知個主人房點樣搞啦。好，咁而家報一報個價先。咁51平咧就最平特價嘅107萬起啊，首期3成，咁就33萬，月供係7500蚊。第3隻戶型咧係64平至到68平㗎嚇。都係3房2米，咁佢有2隻㗎，一隻係中間位，仲有一隻單位咧係單邊位 corner 位嚟嘅。咁呢一度咧真係見使啊，都光猛咗好多。餐廳就係餐廳，客廳就係客廳啊，唔需要將就。樓下咧都有一間房嘅，都非常之大氣，3邊落床，非常之光猛。呢個真真正正嘅住宅 feel 嚟㗎啦，因為東南向咧。燃氣入戶民水民電，內去水位全部做好晒，有埋個露台，內園景觀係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個廚房，喂，呢個就係64平米嘅廚房，夠晒大通燃氣嘅，完全同住宅冇分別啊。1樓嘅洗手間，我哋望一望。好啦，跟住上去2樓睇一睇。咁2樓咧，佢都有2間房㗎。呢個第1間房，呢個第2間房。第2間房都唔細嘅，佢做咗間兒童房咧。咁呢邊都有個採光玻璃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做咗個客廳。咁2樓嘅洗手間，性價比非常之高啊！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好似64平呢啲咁嘅裝修咧，佢發展商係需要17.8萬嘅裝修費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報埋價，3房2米嘅64平米中間位啊，就個價錢咧就127至157萬，咁首期咧係37萬，月供係8700蚊。咁如果你要 corner 位咧，就總價又多咗唔少啦，169至179，首期51，月供係12000蚊。簡單做翻個總結先啦，咁睇完呢一個中通永安大廈咧，其實佢而家講緊90萬加多11萬嘅裝修費咧，已經可以入手噶啦。咁呢一度始終
嚟蓮塘口岸搭車20分鐘，搭地鐵都係講緊20零分鐘嘅啫。翻去口岸咧就非常之方便嘅，就算你翻羅湖都講緊35分鐘已經翻得到噶啦。咁始終咧有一樣提一提，呢邊係商辦產品，咁其實好多客戶可能比較介意呢一隻商辦產品啦。咁如果你介意咧，可以留意翻啲商務公寓或者係純住宅。但係喺鹽田呢一個板塊嚟講咧，住宅咧就算係二手價咧，差唔多都38000至到5萬蚊嘅均價，都講緊300萬起跳啊，或者400萬起跳嘅。因為始終呢一度係近關口嘅，兩個口岸蓮塘未來嗰個沙頭角口岸開咗，其實雙口岸嚟㗎啦。咁有地鐵有口岸係啦，咁附近嘅配套咧，大型商場都有。咁樓下民生啊、衣食住行其實都方便嘅，同埋呢一度嘅環境咧都非常之舒適。胡同山、馬聯山係啦，咁仲有個海濱棧道啊，咁居住個氛圍咧的而且確唔錯。咁100萬或者係俾多少少買嗰隻64平3房2廳2衛嗰隻咧，其實係可以考慮㗎嚇。即係始終你攞嘅錢唔需要多啊，個冧心係非常之低嘅，100萬至86萬。咁嗰隻51平咧就唔係咁推介啦，51平佢2樓2間房咧。比較樓價啲啦，嗰間隔係做主人房又唔係，咁51個我覺得就唔需要考慮，考慮呢一隻37平同埋64平。咁64平睇翻佢係中間戶咧，定係要 corner 位嘅。咁佢呢一兩隻積咧都非常之實用嚇，4.5米嘅層高啦。咁而家都係嗰句100萬可以買到2房1廳，20分鐘翻到口岸㗎啦。好啦，咁睇一睇啊，咁經我哋康華地產成交咧，可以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你嘅。咁亦都可以打電話啦，約我Tony咧過嚟現場考察。咁亦都可以去荃灣南豐中心618號室揾我哋其他同事嘅嚇。今日節目到呢度為止先，好嘛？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